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到我地頭元朗，呢度係元朗御景園嘅一個3房單位啦。咁講個背景先啦。一家3口，2公婆，1個小朋友同埋工人姐姐，仲有隻貓住嘅。點解成日一開頭都要講呢啲背景先呢？就因為成個裝修度身訂造咧，都係跟呢個單位有咩人住啊，有咩需求啊嚟去度身訂造㗎嘛。所以觀眾睇呢啲片嘅時候咧，都應該要知道呢啲背景資料先嘅嚇。呢個客咧都好細心嘅。開頭咧裝修前已經諗咗好多 idea，想有咩意向啊，用啲咩產品啊。咁我認為每一位嚟緊將會上裝修嘅朋友咧，都應該要學下佢，因為諗定嘅提早做定功課咧，咁就成件事就順暢好多㗎啦。好多細心位嘅，好多細節呢間屋，大家睇落去就知啦。首先同大家睇個廚房先，廚房呢度入去啦。咁原則咧呢個廚房咧個門口咧就喺呢度入嘅，咁改咗嚟呢一邊。咁開頭咧，譬如我都會建議個客咧做開放式廚房嘅，但係因為有貓同小朋友，咁就入廚房咧就會比較危險，咁佢都唔想嘅，所以甚至連廚房門咧都做咗氣鼓，氣鼓就佢放手就會自己閂翻埋咁樣咯。咁首先入到嚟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就其實係3尖8角嘅，都比較惡做嘅。首先講講瓷磚先啦。又係800乘800嘅瓷磚，正方形嘅。中間見光位咧就冇打橫嘅瓦口啦。用翻傳統塑口粉嘅，係。咁跟住吊櫃啦，白色嘅木紋防火膠板面料。咁呢一度咧就同佢做咗隻上反掩門嘅。咁呢啲咧就叫我哋個 term 咪叫特別五金啦，因為唔係一啲必須嘅嘢嚟嘅，咁就要加翻個五金費用咁樣嘅。咁點解呢度會建議佢用呢種上反掩門咧？牌子就百龍啦。點解會用呢種咧？就因為各樣尺寸嘅限制啊。佢用富士皇900伏嘅抽油煙機咧，咁如果要啲門咧，如果用普通掩門咧做落咧就會大細唔平均咧，咁套吊櫃就唔好睇㗎啦。咁如果用上反掩門咧，就成個設計上就好睇好多啦。咁咧，你入一入嚟先。咁呢個廚房咧，雪櫃咧放咗喺呢一個位。咁大家睇到啦，閂門嘅時候係非常之密，啱啱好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幅牆咧，由做泥水嘅時候開始咧，已經要開始 plan 好點做啦，要盡量薄，唔可以批得咁厚啦，盡量透位。然後呢隻門咧個尺寸都要預到啱啱好嘅，係啊。咁又富士皇98抽油煙機啦，西門子煤氣爐，石面又係德國石英石啦 ，Quartz form 嘅，又係10年保養。又係石邊位用翻美縫膠啦。咁地櫃用咗啲女士們都比較中意嘅呢啲轉角拉籃，係啦。咁呢啲又係特別五金嚟嘅。咁其實就即係佢名叫特別五金咧，其實都係好多年嘅嘢嚟㗎。即係其實如果用咗咧，擺數量方面咧，擺嘢咧其實係會少咗嘅，但係就其實就即係靚仔啲、特別啲咯，係啦。嵌入式蒸焗爐啦，做翻疏氣位記得。跟住咧，因為業主話工人姐姐有時會喺呢度食飯嘅，咁做張台面仔，咁可以上反板咧，仲可以儲物嘅。有時可能坐喺度食飯嘅，係啦。4個櫃桶啦。跟住星盤呢隻咧又係之前介紹過啦，呢個大單盤咧超好用嘅。咁呢個盤咧而家擺咗啲配件上去咧，都
又要介紹一下呢度啊，隔啲殘渣啦，呢度可以掛配件啦，掛海綿啊、剩啊。呢個咧應該係唔知點擺，咁樣擺咧就晾碟擎乾水啦。呢個可以燙過嚟嘅，呢個有咩用咧？唔知，留言話俾我聽。呢個應該都係擎乾水，呢個應該洗菜咯。呢個唔知啊。呢個隔完再隔，呢個應該洗菜啦，跟住可以放走啲水啦，洗菜幾好。高質飛利浦嘅即飲水機啦，靚嘅，即出即飲嘅，又可以校溫度，咁仲有好多好處嘅。咁啊，等我有廣告費嘅時候再講埋，冇咁快講晒住。好，跟住影個玻璃，咁跟住咧又到廚房呢個比較特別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做咗個好多時酒店啊，甚至乎學校啊之類嗰啲都會做嘅霧化玻璃。咁點解我話業主好細心咧？就係咧，工人姐姐如果喺度煮飯嘅時候，咁可能如果得佢同小朋友喺屋企咧，咁佢又可以出面望到睇到小朋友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佢喺入面食飯咁樣，又想有啲私人空間嘅，咁就可以熄咗佢，就有啲私人空間。咁啊做咗個 two-way 掣嘅，兩面都可以開，係啦。咁然後可以睇睇，又係啦，我哋常用嘅條子假天花啦。咁條子嘅好處就睇唔到駁口，好。咁嚟到大門呢度咧，就裝咗 Aqawa 嘅大門電子鎖啦，智能電子鎖嚟嘅。咁開門呢個位又係用到盡啦，個櫃做到呢度剩翻寸零兩寸左右啦。咁咧呢個大門都有啲心思，個客咧就怕啲昆蟲啊。咁咧我哋就買咗呢個配件。呢個配件咧就裝埋喺套門入面嘅。咁當佢閂埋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會有個掣，碰落去撳咗落個掣度之後咧，咁呢個門底咧就會有一條防蟲嘅膠條，比較難影到俾大家睇嘅。咁佢會喺個門底嗰度咧褪出嚟，就塞翻條罅。咁啊，由門口開始做咗套好闊嘅儲物櫃，門關呢度啊可以擺啲濕星嘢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度後面有條柱嘅，咁呢個位咧就比較淺，所以就要做斜插嘅鞋櫃啦。呢度有啲儲物，咁啊呢位客人都好中意啲圓弧位嘅，陣間睇落去你就知啦，仲有好多嘅。咁啊，做翻啲圓弧位特色啲啦。咁呢邊係簡單儲物啦，半腰櫃，咁啊唔想遮住個窗啦。好，咁到地台啦。咁到大地台咧，呢間屋嘅地下咧，全部淨係用一種瓷磚嘅啫，一款嘅啫，都係我哋提供嘅幸福嘅佛山瓷磚啦。咁就係呢隻奶油風嘅淨色淺灰色嘅1.26瓷磚。咁講到地台咧，就補一補拍翻呢度。咁呢間屋有個特點咧，就係全屋嘅大地台咧，除咗斜水位啦，都係同一個高度嘅，即係咧入廚房廁所都冇吸嘴嘅。呢度係廚房啦，全屋通鋪咯，就真正做到廁所冇落吸嘴嘅。咁啊，當然有啲人會覺得，咁如果廁所漏水點啊？點算啊？咁啊，客人認為冇問題，屋主認為冇問題就 OK 嘅啦。你認為有問題就留翻自己裝修先嘅啦。咁咧當然又做翻地台去水啦。地台去水我哋都會
做喺真係地下去，唔係喺牆身去嘅，直情做埋個交叉，咁啲水係好去啦。咁其實冇吸嘴咧，絕對係好睇。咁而家我哋都好建議啲客人用米268㗎啦，因為木紋磚就興得比較耐啦。咁啊，當然要睇翻客人嘅口味。咁啊，大件磚望落去就大體啲，同埋個視覺上效果咧，米268咧都會令到個廳咧都空間感大好多嘅。咁呢邊啦就做咗電視櫃，電視做咗個地櫃啦。呢間屋其實傢俬上都比較設計上都簡單嘅。咁啊，呢度做嗰個上反趟門，咁啊攞嘢方便啲啦，做翻條子疏氣，同埋遙控咧就可以感應到。咁呢個出線位咧，其實係一條隧道嚟嘅，做咗條槽通落去下面。咁啲線咧就可以唔使喺中間呢度凌空行過啦，係啦。咁呢間屋咧又係全爆到七彩噶嘛，咁咧窗台石、鋁窗都換過晒㗎啦。咁啊鋁窗就要跟足管理處嘅指引啦。咁啊電動窗簾、智能電動窗簾咧，咁咧做咗個窗簾殼，用生態板做咗個窗簾殼，然後電掣咧藏翻喺入面㗎啦。咁點解窗簾殼咧有好多時你會見到係批灰柔乳膠㗎嘛？咁我哋就唔係咁建議嘅，用翻生態板嚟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啲薄厚咧日子耐咗咧比較容易爆啦，就算做足功夫咧都係冇咁襟嘅。咁所以我哋一般就比較常用就生態板嚟做嘅。咁呢度咧又係啦，做咗個內圓，又係業主比較喜歡嘅設計嚟嘅。咁呢度又係啦，第一次見個客咧，佢都已經諗好咗呢一個陰角位咧，想做翻個弧位。咁所以你見而家呢度咧係圓形嘅。咁當做呢啲比較特別少少嘅做法嘅時候咧，就有需要提翻個客。咁譬如腳線呢度咧，個做法就變咗要切一粒粒，咁樣你先可以做到個弧位㗎啦。因為如果到時做起咧，個客先知道啊。如果佢冇個概念嘅話，咁佢就原來係咁樣㗎，咁啊賴嘢。咁跟住嚟到呢度啦，走廊位都係呢間屋嘅一大特色嚟嘅。首先做咗個小嘅圓拱門啦，係啦。比較小紅書嘅做法嚟嘅，跟住走廊咧呢度做咗個半圓，兩邊半圓燈槽，咁啊都有三色揀嘅，燈帶，咁啊襯翻成個奶油風嘅設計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啲做法咧，最大嘅成本費用咧，其實係喺油漆方面，因為咧一到圓弧位咧批灰咧，油漆師傅就好難批，同埋啲燈槽嘅燈帶咧打側打出嚟咧係非常之照妖鏡，我哋叫啲瑕疵咧會出晒嚟嘅，所以就做工上比較困難啦。不過我今次出嚟嘅效果，業主都好滿意。咁走廊嘅門咧，又係之前都做過㗎啦，平框門，咁啊冇風口線嘅，出邊嗰陣冇風口線嘅，房入面咧就會有翻風口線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客廁呢度咧又係做咗人字嘅真白葉啦，疏氣好啲啦。咁啊智能廁所板。一體式嘅馬桶，水箱連馬桶一體式嘅。咁呢度咧做翻食水同鹹水啦，電掣啦。咁有一樣嘢要注意咧，就係呢啲款式咧，又係一早要同師傅夾好咗。因為咧，譬如呢隻款咧個出線位咧喺左手邊嘅，咁我電掣咧係特登做右手邊。點解咧？呢度咧好多嘢啊嘛，
又有肉平，又有水喉又成。咁我做右手邊之前咧，你要確認呢個馬桶位有冇呢個裙邊有冇空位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條電線你點樣走過嚟咧？梗得㗎，梗裝到嘅。不過有界有成，要諗好多計或者疏拿咁樣咯。係咁跟住你就睇到啦，洗衣機呢度放咗上去咧，放咗入去客廁咧，上面放洗手盤咧，就一定係即係都係呢個做法㗎啦。咁又係啦，個客都要清楚知道個盤係一定會好高嘅，成41寸半嘅。如果盤面個盤底可能38寸左右嘅盤底，咁係絕對係偏高嘅。係啊，咁呢度做咗組鏡櫃啦，入面呢度咧就做咗電掣，咁啊方便咧呢度做翻噏位，咁閂咗門都可以放條電線喺度嘅，咁啊方便啲客人放叉風筒啊或者電動牙刷咁樣咯。係啊。仲有一樣講下咧，就係電掣方面咧，個客都好有心思。佢揀咗呢一隻咧復位施耐德嘅復位嘅電掣，咩意思咧？通常咧你撳咧，一係上一係下開關嚟噶嘛。咁呢個復位咧，就算開定關咧，都係個樣都係一樣嘅，唔係話咁樣斜咁樣嘅，幾靚嘅呢隻。好。咁頭房咧就都係做咗組簡單衣櫃啦，工人房嚟嘅，冇做床嘅，係啦。咁呢隻門鎖咧又係啦，個客都係好有心思，揀咗隻幾特別嘅。咁咧你睇呢個位就知啦，呢個位影呢度，咁你睇呢一度咧就知啦，冇鎖嚟突出嚟嘅。推咗埋去之後咧，雖然冇嘢突出嚟，佢靠磁力持住佢咧，即係閂埋咗佢就會突出嚟，你扣住佢咧，咁就唔會拉得開啦。跟住拉翻手柄，咁樣咧出到嚟咧就冇咗鎖嚟咧，就唔會有話驚小朋友戒到啊之類嗰啲㗎，好特別嘅呢種嘅。咁啊係咧，呢間房咧都冇做家私嘅。咁好多時小朋友仲細咧，我都建議啲客就唔使特別急住做家私，因為可能即係變化太大。係。好，咁嚟到尾房主人房呢度咧，淨係隻門都好有特色啊！做咗隻貓門，俾阿貓哥出出入入行嚟行去嘅。咁咧隻貓門嘅做法咧都有少少。就係唔好跟隻門嘅厚度，驚太重，阿貓哥推唔喐，甚至乎咧做空心都唔怕嘅。而家係6分版嚟嘅，盡量要輕咯，係啦，要注意呢一樣。咁啊，主次啦，做法一樣做門，所以點解話呢間屋嘅設計比較簡潔啊？用色都唔係話特別多嘅。有時唔使話特登揀太多色咯，我都認為係。咁啊，主次嘅鏡櫃加咗防霧，呢個防霧嘅掣啦。咁啊，仲有3色嘅化妝燈可以揀嘅，係啦。然後呢個廁所咧就好多限制嘅，對於呢個櫃、呢個面盤櫃同埋呢個面盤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個位。呢一個位有限制，個門口位。咁好多時咧，呢啲做法咧，呢個門口就可以褪過去，但係呢個位又唔可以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同入主人房呢套門咧，一環扣一環咁啊，唔可以褪。咁所以咧，盡量呢個櫃要盡量做薄，做好淺。咁淺嘅時候咧，呢個盤就做唔到深啊，好用啊。咁而家呢個做法咧，咁而家呢一個做法咧，就可以用到一個非常之夠闊、夠深、好用嘅面盤啦。感應龍頭
咁咧又係啦，一條計準數。如果唔係好大鑊，有機會呢度得翻寸零嘅啫，呢度有機會閂唔到門就有咩鑊噶啦。OK， 咁呢邊做法一樣啦，智能廁所板同款馬桶嚟嘅。咁嗰邊未講企缸咧，就講一講企缸俾大家睇。下沉式嘅企缸啊，呢個真係靚到不得了。你平時見到咧入去企缸咧，出面同入面咧一定有個駁啊、機仔啊，最盡咧都會有個企缸嘅擋水，唔係嗰個浴瓶嘅擋水。咁你見呢度咧係用石邊，用咗做一條石嚟當嗰個機仔嚟做擋水嘅，然後用吊路。冇下面個浴瓶冇下面嘅擋水嘅，呢條就係當擋水嘅。個客都好滿意，可以做到下沉式，就完全唔棘腳咯。係啊，咁啲收口位都花咗好多心思，呢度做翻條石平翻呢個位。咁呢間屋咧，兩間廁所咧都做個企缸位咧，都做咗兩件醒石嚟放啲沐浴露啊之類嘅。咁開頭咧個客都有諗會唔會做壁龕啊之類嗰啲嘅。咁一嚟咧就空間唔係好夠嘅，唔係好建議啦。咁就採用咗呢個方法，做咗兩件醒石。咁網上唔使用傳統不鏽鋼嗰啲掛架咁單調。設計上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完。咁呢個洗手間又係啦，做咗兩件醒石放沐浴露嗰啲啦。咁呢個淋浴龍頭咧都係幾特別嘅，我覺得。咁可以揀兩個唔同嘅毛啦，花灑或者浸浴啦。咁又可以放下嘢啊。仲有小朋友龍頭。完。好，咁入到嚟主人房啦。呢度咧有個凹位嘅，咁啊做衣櫃咧就基本上都係梗㗎啦，基本做法嘅。咁啊，以前咧舊底冷氣機咧就係呢一個位嘅。以前舊底冷氣機係呢一個位嘅，裝窗分。咁咧我哋就認為咧非常之吹得唔夠均勻嘅成間房，呢個位係最市正，雖然會攞咗衣櫃嘅空間。咁如果唔做百葉咧，就冇咁靚仔；做百葉咧就靚仔啲。但係我認為咧，個涼快嘅程度咧係會爭啲嘅，做咗百葉。但係喺設計上一定係靚仔好多。咁可能日後住耐咗咪呢隻反門咧就可以打開嘅，咁咪拆咗佢又得。開住佢嚟吹又得嘅嚇。衣櫃啦，有啲人中意明筒，有啲人中意暗筒。咁呢位客人咧就中意明筒嘅，係啊。明筒就唔使打開門先至開到個櫃筒。咁呢度咧就做咗件全身鏡啦，咁就可以喺呢度照鏡換衫照鏡啦。咁呢個電窗簾、智能窗簾，係啊，抽一抽佢或者撳遙控咧，佢都識自己燙翻、收翻埋或者拖翻開嘅，係啊，咁樣。係。跟住咧呢度咧又係啦，一個曲尺型，做咗個窗簾殼。咁點解呢一件咧要做到頂咁大嚿咧？哇！點解要做到咁大嚿咧？可能有人會話，因為呢度咧其實有條震嘅，咁樣咧追到上去追平佢咧，咁就收翻靚仔個口啦。咁呢間屋都好多智能家居嘅用品嘅，電子屏幕呢個犀利啦，兩公婆攤喺度睇戲，一流。轉頭佢會落到嚟啦，咁又係啦。呢啲電子窗簾啊，各樣嘅產品咧，又係
提早同師傅夾好，因為做呢啲窗簾殼咧都要根據，譬如個電掣、水電呢啲係好前期噶嘛，電掣呢啲又點樣藏好佢咧？咁我哋藏咗喺櫃入面嘅。另外嗰邊咧就藏唔到噶啦，因為佢呢個電呢個 drive 咧就比較大嚿嘅，咁所以就放喺旁邊，係啊。咁樣咧呢個Aqua 嘅智能製面，咁又係要加青嘅，咁所以呢啲咪又要提早同師傅講咯，要做翻條青俾佢嘅。開關床頭燈帶嘅，咁樣咧，呢個床頭櫃咧都係小紅書做法啊，嗰刻幾有諗頭，咁樣燙出嚟咧就可以擺到，哇！仲有啊，擺到好多書啊！咁啊，5尺床做咗手動油壓啦，係啦，跟住做咗3個櫃桶，入面大量儲物空間啦。因為未放床褥咧，就要大力少少啦。放咗床褥就好啲嘅。咁電動屏幕落咗嚟啦，睇戲一流，正。咁係咯，呢間房又係曲尺鋁窗換晒嘅，窗台石。又係換晒新嘅，OK，好似都冇 OK 啦。